好，嚟飲杯先，飲杯慶祝我哋蘇格蘭旅程順利、安全。仲健康啊！耶！咁差唔多嚟到我哋蘇格蘭之旅嘅尾聲啦。咁喺度我哋都想分享下我哋對露營車嘅睇法咯，或者我哋想分享嘅事。咁不如我講下點解我咁中意玩露營車先啦。因為首先咧，我係好中意揸車嘅，特別係揸大車啦。唔知點解我有架好大嘅車揸就好開心噶啦。另外就係我係好中意佢將車同埋成個屋企或者你住嘅地方 mix 埋咗咁樣去玩嘅一個風格咯。我係覺得好正嘅呢件事，即係除咗滿足到我揸車啦，佢仲有一種好自由奔放、好不羈嘅感覺咯。好型啊你！咁露營車咧，你去參觀啲景點，咁隨時你可以泊低架車煮個麵食，甚至乎唔係喎，可能嗰日天氣爭啲，我想隨時休息一下，可以擺低架車，直情喺後面瞓個晏覺，繼續你嘅旅程都得。咁成個感覺係好自由咯，我係好中意呢個感覺嘅旅遊方式咯。咁我嘅話咧，以前細個可能已經見過啲電影啊，有呢啲車啦。但係冇諗過自己嘅人生入面喺呢個歲數已經可以玩到呢一樣嘢。咁當然係多得我老公啦，傅爵先生佢真係好好啦，即係帶我去唔同嘅地方，揸住架露營車，即係好有 lifestyle 咁樣去享受唔同嘅大自然。我覺得呢樣嘢即係露營車同大自然本身已經係好掛鈎嘅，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去一個地方，你不停咁樣換酒店，不停咁樣去 pack 行李，我覺得冇乜歸屬感。同埋露營車會俾我覺得係一個家嘅感覺咯，即係你真係好似有一個屋企，然之後你可以去帶住個屋企去唔同嘅地方。貨女士其實都係好好嘅一樣嘢，即係有時有啲景點甚至乎係冇公眾廁所嘅，咁你有露營車其實係好方便。即係好似我哋去美國咁樣啦，我哋嗰次唔係玩露營車嘅，係揸私家車，跟住點對點 book 酒店，同呢度好似嘅，都係好多荒山野嶺嘅地方啦。如果真係急尿起上嚟，或者我去景點係冇洗手間咧，我哋係嘢有露出，嘢有露出啦。係啊，咁有露營車都係其中一個好處嚟嘅，你可以隨時去洗手間咯。係啊，同埋女士啦，頭先講女士啊嘛，女士就係我隨時可以換件衫，我見到呢一個景，我襯到呢套衫，我就要即刻換一換先，即係都係嗰句啦，我真係好貪靚。咁如果你要我去翻酒店喎，大佬我翻唔到喎，但係我而家嚟緊應承到喎，但係我今日着到咁 sporty 咁樣，我會覺得好唔襯，因為我都好講求要穿搭嘅呢樣嘢，即係如果有露營車，我會覺得好好多咯。仲有一樣嘢我都覺得係好緊要嘅就係，因為我哋本身玩得露營車，去得大自然，我哋唔係追求吃喝玩樂，所以飲食嗰方面其實我哋真係唔係好追求，甚至乎我都唔想餐外國嘅嘢食我都唔係好啱食。咁仲要傅爵先生其實煮嘢食又好好食啦。咁雖然你見我哋今次都係煮下麵，餐都清茶淡飯啦，但係其實我會中意咁樣咯，即係出去食一嚟又好貴，啲嘢又唔啱食；二嚟自己煮嘅話，你又可以隨時食翻你自己屋企嘅感覺，又慳錢啦，又慳錢係啦。咁所以呢一樣嘢都係露營車先至可以做到嘅嘢。同埋去到呢啲地方咧，唔係咁容易揾餐廳。假設冇露營車啦，你要準備埋你嘅午餐先出發咯。如果唔係，你喺荒山野嶺好難揾到一間餐廳，一係就好貴咯。咁喺架露營車就可以即係，仲要未必好食啊！我又諗起個 fish and chips， 真係搞唔掂。終極負4嚿水 fish and chips。唔係應該有可能有其他好食嘅，但係我哋未食到，亦都未想再俾機會住。跟住我哋講下呢架露營車，我哋真係使用咗一段時間嘅真實感受啦。咁都差唔多住咗1個禮拜啦喺架車度。如果你講架車咧，因為首先好新嘅呢架車。咁我就覺得佢所有嘅電子配備或者設備都幾好，幾可靠啊，應該話。譬如係雪櫃啦，因為雪櫃好緊要嘅，夠大夠凍，下邊冰格係真係硬刮刮嘅雪落。因為之前譬如喺冰島玩過一次咧，可能冰格都未去到雪係完全係冰咯，即係仲有少少啲肉會腍啊咁。
你會擔心㗎嘛，啲肉會唔會變壞？同埋嗰架車都糟糕啊！唔知點解由頭到尾都漏水啊！我哋成日 keep 住都要抹，係我哋架車先係咁樣。同埋佢個有 LED mon 咧 control 晒所有嘢，之前嗰啲唔係，係咪逐個掣？冇咁鮮明咯，應該，因為佢個控制晒成個車嘅 panel 咧都好清晰嘅。譬如係成架車嘅電啦，控制水泵啦，暖氣，通風，所有嘢都係好鮮明。你撳落去係安心，佢係運作緊咯。因為之前喺其他地方，譬如頭先講緊冰島啦，有時撳咗都唔知係運作緊未。你要估下咁樣，好似得喎。同埋佢成日彈啲 error 出嚟，但係你唔知係咩事。係啦，你解決唔到嗰樣嘢，由頭響到尾，我哋都係解決唔到嗰樣嘢。係啊，咁今次各方面都係好好嘅。係。咁樣住嗰方面咧，你有冇嘢想分享下？住嗰方面嗱，好老實講咧，即係雖然佢真係好新淨，但係好多嘢未必好方便或者 user friendly。即係例如係嗰個衣櫃上咧，嗰個掛衫嘅位係冇嘅。咁然之後啲衫我要搭住晒擺咗喺度。佢好奇怪喎，佢整咗掛衫上面嗰條柱，但係又唔安排衣架俾我。所以即係你整得嗰條柱應該要有衣架。我覺得可能英國人本身喺呢方面係會比較你自己需要啲咩你自己去帶啦，可能會係咁樣樣咯。咁另外就係牀，我覺得係幾舒服，即係冇試過露營車有三邊落床啊！大佬，你喺香港都冇可能有三邊落床。張牀係爆分嘅，即係對比晒我哋喺冰島、日本、紐西蘭玩過呢張露營車嘅床係最 top 㗎。如果對比收納空間啦，即係你講緊衣櫃，日本嗰架露營車咧，日本人真係完全唔同啊！即係佢可能個空間係比你少1/3，但係可能佢設計嘅位咧比你多3成咯。即係譬如即係唔止係衣櫃啦，佢哋喺啲意想唔到嘅空間咧，都會揾到地方俾你擺嘢收納嘅。甚至乎日本係有鞋櫃嘅嘛，你記唔記得？同埋日本車佢係插埋個廁所沖涼嗰個位啊。哦，係咁，佢嗰時係因為佢犧牲咗冇廁所，咁所以會多咗好多收納空間。同埋佢真係每一樣嘢，即係如果日本車就係諗過度過，真係好似整車嗰個人都已經係好鑽研露營車呢一樣嘢啦。即係嗱，好老實講，我覺得英國呢一個露營車俾我嘅感覺係真係未必好鑽研露營車，玩過好深入露營車去 design 咁，俾我嘅感覺即係我個人嘅感覺嚟嘅。咁所以會好多位咧，其實整體望落去係好 OK， 但係你當你使用落去嘅時候咧，你會硬係覺得呢度爭咁啲，嗰度爭咁啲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成個旅程嘅住宿嘅真實體驗嚟。廚房即係我煮嘢食個空間都偏細，即係我成日都唔夠位擺嘢咯。雖然架車咁大，但係即係廚房同埋頭先收納空間都有少少欠奉咯。個焗爐係唔係好夠力嘅。比我預期中意，可能焗多10至25分鐘。但係整體嚟講係舒服嘅，因為好多嘢好新淨，係啦，同埋嗰個環境好好企理。跟住就想分享下關於露營場咯。咁我哋都住過好幾個露營場啦，喺蘇格蘭。露營床，唔知點解成日唔知你同邊個住啲露營床？係咁，其實住落咧，全部都乾淨企理，啲設備都齊嘅，即係沖涼，譬如洗衣房，嗰啲都係 OK 嘅。咁但係就缺少咗 common area 咯，因為上年咧，我哋就同成家咧，我阿爸媽、細佬妹就去咗紐西蘭，就租3架露營車一齊玩 road trip 嘅。紐西蘭嘅露營場咧，佢係有啲 common area， 好大個廚房，俾我哋成家一齊出去煮嘢食嘅。咁英國蘇格蘭呢邊咧，我哋住咗幾個 campsite 咧，係一個都冇。我哋2個人當然冇問題啦，2個人就喺車度解決啦。咁如果係幾架車想出去一個 common area 度一齊食嘢，就冇咯。日本有冇？日本有，冰島都有。冰島都有。其實日本係真係好特殊。日本假設如果有機會咧，我想係另外拍一輯日本嘅露營車之旅，因為我想講日本嘅露營車文化啦，佢哋嘅 campsite 啦，露營車嘅設計啦，其實係真係完全同歐美係唔同風格嘅，即係唔可以點對點比較嘅。日本真係好特殊。
實在太正，日本真係好正，唔得啊，好想再去啦已經。係啊，你嗰時北海道真係好正。係啊。anyway，咁到我啦，我自己會覺得整體嚟講咧，佢哋嘅 campsite 都真係幾乾淨企理嘅。即係始終可能英國人本身都真係好乾淨企理啦，亦都唔會話搞到亂七八糟嗰啲嘢。咁但係咧，你話設施上咧，咁女士咧，我發現咗咧，其實唔係個個 campsite 都有風筒。咁所以如果你哋嚟英國蘇格蘭去玩露營車咧，一定要帶旅行風筒，係啦。我暫時淨係見到呢一個 campsite 係有風筒，但係都係得一個。就算其他有啲有咧，佢都係好弱嘅，即係你連吹手都未必吹得乾咁樣。咁所以就呢一個係一定要緊記嘅。咁另外就係我反而覺得嗰個私人空間唔夠大嘅。即係我都有同副長先生講過呢樣嘢，咁但係佢覺得冇乜問題啦。咁但係我自己 suppose 係，始終我覺得個環境咁大，即係如果佢哋嘅露營場地可以廣闊多少少，咁我會覺得個私人空間唔使咁逼咯。因為好多時我都會覺得同隔離車係好近啊，或者係好多堆埋咗一齊啦。即係就算係玩帳幕嗰啲人咧，嗰啲我都會覺得係好近啊。即係你意思係成個山頭咁大，點解唔可以霸多少少空間？跟住車與車之間嘅距離可以開啲咁。係啦，佢哋一個 campsite 裏面，佢哋唔會有好多個廁所，唔會有好多個浴室。譬如我哋今日喺 Portree 呢度，其實呢個 campsite 我相信應該叫做係最好，即係我哋旅程裏面。咁其實佢都好完善嘅，但係個問題係佢得2個廁所，沖涼嘅位咧佢又唔係好多喎。整體嚟講嘅話，我會覺得嗰個私人空間上，我會想廣闊多少少，會舒服啲咯。因為我成日聽到隔離車開門、閂門，或者隔離車講嘢，我都會聽到。係啦。最後分享下嚟咗蘇格蘭一個12日之旅嘅感受啊！我講先。因為我哋遮住我啊。因為我哋咧真係非常之中意愛丁堡。我哋過往係從來都唔中意任何一個城市 even 你去到日本都好，我哋都係覺得城市係失色啲嘅。但係竟然刷新咗我哋嘅三觀。又未去到唔中意嘅，即係通常城市話失色啲咯。係啊，即係城市可能係等佢過啦，跟住我哋去係要等佢過。郊外咧先係我哋嘅重點㗎啦。但係今次估唔到。我諗愛丁堡以城市嚟計，即係撇除咗 shop 唔 shopping 啊，啲嘢好唔好食啊，純觀光嚟講咧，我諗城市之中係 top one 嘅，係我哋都唔止。其實你問我，我覺得所有嘢，因為我真係好中意藝術嗰方面嘅嘢。係，但係你 shopping 一定日本贏㗎嘛，即係我撇除。又唔係喎，嗱呢樣我都想講下喎，即係 shopping，即係我唔係話佢好超越咗日本，而係。俾我有驚喜，因為我本身就係對英國 shopping 呢樣嘢係冇期望嘅。但係我反而覺得係啊，雖然即係可能間鋪頭都係賣手信或者點樣啦，但係唔知點解你入到去你都會亦都有嘢買下，幾多嘢睇，同埋佢哋有好多自己自家品牌嘅一啲 skin care 嘅嘢咧，佢哋啲包裝都好靚，同埋好多嘢都好古典。一定要講啦呢間。有一間叫做 Black Moon， 我已經去咗2次，我想去第3次。爭啲想去第3次。係啦，喺愛丁堡。唔知做咩睇蠟燭。唔係，佢唔係蠟燭，佢即係好多佢係玄學用品。係玄學用品。佢 Google Map 嗰度係 search 玄學。哇！完全係開正我嗰範，即係我自己好中意嗰個成個 vibe 啦，即係佢有蠟燭啦，又有香水啦，跟住又有水晶啦，又有啲塔羅用品啦，即係塔羅用品我未必用得最，但我望已經好靚，因為佢自己 design。跟住之後，愛丁堡點解咁中意咧？就係即係我覺得愛丁堡佢成件事係你每一個角落都充滿住藝術嘅氣息，佢自己已經散發咗出嚟，一個街頭，一個建築，跟住甚至乎係影相啦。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影相咧，我哋覺得成件事係好有電影感，即係都唔好話係愛丁堡，基本上成個蘇格蘭你基本上都係充滿住一個電影感。佢好似每一個景點都會覺得好凄美、好深沉、好神秘、好夢幻。成件事係你其他國家，我覺得係未必會有嘅嘢嚟嘅。咁所以我係好大感觸嘅課我自己。咁所以我喺愛丁堡都瘋狂影咗唔少嘅相。我覺得呢一樣嘢係
即係點解我而家講得咁興奮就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愛丁堡，即係暫時真係最中意嘅城市，即係超過晒任何嘢。你講開電影感咧，就講完愛丁堡啦，嚟到郊外我都覺得好有電影感。咁上年去紐西蘭啦，紐西蘭南島嗰度係拍魔界嘅地方嚟㗎嘛，即係 suppose 佢都好有電影感啦。就係當時我去咧，我又唔係話太感覺到好有電影感嘅。即係如果你唔係俾個電影嘅前提已經安咗落去嘅時候，但係蘇格蘭咧去到郊外，我哋去 Glencoe 啦，我哋去琴日嘅 Old Man of Storr， 再嚟今日嘅 Fairy Glen 啦，我都覺得係好有電影感。係，即使係冇電影嘅前提安落去，係啊，我就咁去，乜都唔知，我唔知有冇人拍過戲喺嗰度，但係去到嗰度都係好有電影感。講起都興奮，真係好中意啊！明唔明啊？咁再加上我哋4月份嚟嘅天氣，我相信係全年最好。係啊係。我哋嚟咗差唔多10日啦，落咗半日雨。我哋係有幸運之神眷顧，即係首先我哋完全唔知道櫻花係咁盛放啦，跟住之後仲要係10日裡面暫時得嗰1-2日係落過少少雨，跟住呢度啲景無論好陰沉、好奇幻嘅感覺又可以有，你好開心、好壯觀嘅又可以有，所以係幾驚喜嘅成個旅程。即係我哋出發嗰陣時候，我仲話我唔知呢個旅程會點㗎。我哋未必係真係可能有過往嗰啲咁精彩㗎。咁但係我都幾肯定到而家呢一刻啦，我都覺得呢一個旅程係好滿意、好精彩同埋好 surprise。咁啊，希望呢段片可以感染到未嚟過蘇格蘭，特別係有興趣玩露營車，但係因為某種原因、各種原因而最後卻步，冇去到露營車之類嘅朋友，我希望可以感染到試下玩呢一種旅行嘅方式咯，係真係好正好正，我自己係好中意嘅。差唔多啦，好肚餓啦，要煮嘢食啦。好啦。走啦，離開天空島啦！早啊，今日係我哋蘇格蘭之旅倒數第2日。瞓醒之後，我哋離開天空之島，正式向愛丁堡嘅方向回程啦。今日我哋會去一個地方，被譽為蘇格蘭高地之都，亦係蘇格蘭最北端嘅城市 Inverness 賢文禮士。喺蘇格蘭話當中 Inver 係河口或者入口嘅意思， Ness 就係尼斯湖個尼斯，咁加埋一齊 Inverness 就係尼斯湖嘅入口啦。其實呢個城市係非常之靚，沿路有尼斯河，有教堂，有城堡可以參觀。只不過好似頭先分享咁樣講，愛丁堡實在太震撼到我哋，沿路一路參觀，一路會同愛丁堡做比較。好想揾翻第一日去到愛丁堡嗰份震撼，但係又揾唔到。再加上去到回程階段，有種順路經過，到此一遊嘅心。我哋喺度散步咗半日，影下相，輕輕感受下呢個城市嘅氛圍，就離開咗賢文禮士啦。Yo 早啊！嚟到蘇格蘭嘅最後1日，真係最後探戈啦！我哋嚟到鼎鼎大名嘅尼斯湖。尼斯湖到底有冇尼斯湖水怪呢？我哋而家去神秘去探討一下。係，所以我哋去睇下個 museum 先，睇下個展覽先。哇！佢整到好似真咁樣喎，有晒骨架，有模型咁樣，明明係都市傳說。我覺得係陰謀論嚟嘅，可能分分鐘政府叫呢個人教呢壇嘢出嚟。係咯，夾手整個都市傳說，大田呢一個地方。
2 hours later. 啱啱我哋就係睇完尼斯湖個展館，好睇好好睇喎。好用心啊！我覺得呢個museum，佢全程咧淨係睇片，但係佢會一節節咁樣去介紹。佢分咗4-5個展館，咁佢由啲歷史啊、地理就講到個傳說，再講到現代嗰啲科研咁樣，一個展館都好好睇。同埋都會建議大家咧可以早啲上網買定飛先會平啲嘅，即係你24小時前啦，咁就係17英鎊，即時 walk in 買嘅話咧就20英鎊一個人嘅。初頭我哋以為 museum 就係擺啲嘢喺度，你自己睇啦，一堆文字咁樣就覺得好悶咁。係啦，唔係嘅。咁睇完之後先再去睇嗰個湖啦，你會個感覺會大好多。同埋臨尾有個環節係俾人投票，究竟你係相信有尼斯湖水怪啊，定係還是你希望有啊，定係還是你唔相信呢樣嘢？咁嗰個環節都幾有趣，啲小朋友都睇得好開心。現場投票去到開估個票數添，幾有趣。多呢啲互動嘅museum唔係好多咯。係啊，同埋你會令到成件事係你會投入啲咯。好過你就咁嚟望住個湖咁啊！我知有尼斯湖水怪啦，咁但係其實係點啊？咁你睇完之後，你會投入成件事好多嘅。試下嚟睇下。好，咁我哋而家就真係揸喺個湖度睇啦。我哋睇嗰度，睇嗰度，見唔到？見唔到？我真係以為有啲乜嘢嚇！真係有，煩死嘅！睇真啲。喂，唔係喎，嗰嚿木都幾似喎，影下嚿木先。能夠同我太太有時間、有健康嘅身體，完成一個美好嘅行程，係非常之幸福嘅事。喺度再一次多謝觀眾朋友們收睇我哋嘅影片，特別係由第1集愛丁堡支持嚟到第4集完結篇嘅朋友，多謝你哋陪我哋回味一次成個蘇格蘭之旅。呢條影片正式結束之前，帶你哋見多次呢位朋友。走都見到你。係啊，我等早啲調更，早啲同翻工。哦，哇，唔該晒，唔該晒。呢度俾咗車匙你先。OK， 好，好快脆就翻嚟啦。Hello， 早晨。無論幾耐都係覺得快嘅，一玩完嗰下就係覺得快嘅。冇錯，冇錯。唔該晒 Kimmy。唔好客氣，唔好客氣，一路順風嚇。好啊。咁啊，YouTube 見㗎咯喎。YouTube 見。OK。幫我搞好耐，可能個幾月嘅。好啊，慢慢。好啊。OK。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Are you going to the airport, guys, yeah? Yes. 好，翻香港。 What time is your flight? 10:40. All right.